能夠獲得呢啲成績，咁我好多謝喺身邊嘅人給我嘅支持啊同埋鼓勵嘅。如果冇堅持落去嘅話，我亦都唔會造就到而家嘅我。好感恩能夠獲得10大進步生嘅殊榮，呢個獎意義非凡。如果冇你哋嘅支持同埋鼓勵，就唔會有今日嘅子喬。我非常榮幸能夠獲得呢份獎項，亦都證明咗我嘅努力係有回報嘅。攞到呢個獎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自己對自己一個肯定，俾自己更加多嘅信心去面對未來嘅挑戰。我榮幸得到呢個獎項，雖然我嘅家庭方面有啲挫折，咁我相信人生始終都有高山同低谷，此刻嘅痛苦係為咗更加美好嘅將來。咁我好開心可以俾你揀中做青苗學界10大獎啦，咁我都好開心嘅。咁我希望之後都可以繼續持之以恆。我想多謝屋企人帶我嚟呢個咁美好嘅世界，我可以認識到咁多唔同嘅人，可以玩到唔同嘅嘢啦。多謝青苗基金去頒呢個10大俾我嘅，我覺得非常榮幸。而家咧有獎跟住好開心，對面係好難。I want to show to my mother and also my teacher and also my friends, spreading joy and always help others with their fear and inside your heart. 非常之感謝青苗基金頒呢個獎俾我啦，都再次感謝身邊每一位幫助同埋支持過我嘅人。